撈麵、魚蛋飯、豬手飯嘅嘢食就到咗，牛腩麵、豬腸飯，喺滿一個鑊咁啊反轉擺嘅，一路煎一路煎，加啲水落去。哇，好平喎，係嘛？唔緊唔平啊！下午茶餐88蚊啊！做下午茶，半自助即笑啊，係啊，花園酒店咯。夜茶128咯，任點任食。夜茶係幾夜先？同埋仲有葵花雞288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所在位置係市義宮地鐵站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同老婆去市義宮，其實嗰度應該叫同福東路嗰度小食之旅嚟嘅。咁其實咧有好多觀眾問啊，如果一支公翻到嚟廣州咁啊，有冇話好多地方好推薦啊？除咗西華路之外，咁其實咧同福東路咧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，就會喺江南大道北呢度出去。江南大道北冇錯啊，係啊。咁啊，市義宮地鐵站咧就遲啲會形成一個大站，意思咧會有城軌直接接駁到嚟呢度，哇！到時就便利到非常啦，非常便利啦，即係我唔知佢點整嗰條路，精彩咯，可能挖到好深入啦嚇，呢陣時淨係一個規劃，好似唔係淨係規劃，好似喐緊手喺下邊。咁啊，過幾年就可以喺度城軌坐住，城軌一路去到肇慶咯，哇！精彩咯！去到肇慶。係啊，惠州，中山大有D 出口啊嘛，我哋喺 D 出口出，呢度係有手扶梯嘅，上嘅手扶梯喎，落係冇手扶梯嘅，已經好好啦。冇啊，一號線啊！陳家祠啊，西門口幾個口都係，是但會有一個口係冇電梯，太舊啦。龍港所都係啦，上次行到我啊。即係嗰個皮房所嗰度嗰個口啊，晚上換，跟住換過去。係啊，再連一個晚人美食有咩選擇咧？咁啊，奶茶就係算其中一個啦，都算。咁啊，華輝拉長絕對就係第二個啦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一個人嚟食，無論你係早餐又好，打包翻去酒店食，又或者係你直頭落嚟鋪頭食，雞蛋腸加豬肉粥13蚊，全部佢都係一人套餐嚟嘅。好多嘢食喎，佢哋而家多咗，而燉椰子雞添啊，都係15蚊咋，加個腸粉，仲有幾緊要就係有冷氣啊嘛，仲有奶茶鋪，同埋呢個係食咩㗎？我食啲餅嘅，喺對面咧亦都會有心點盛宴啦，天一酒店。咁只要我哋咧就會喺右邊呢度過去嘅。於面前呢個天一酒店咧，咁啊價格係咁嘅。401蚊一晚啊，話都唔平喎嚇，400蚊一晚啊，位置靚咯，係位置靚，行路過去北京路都唔係唔得。咁啊，隔離咧就市義宮咯，起到咁靚啊！最好淨係揀翻啲地鐵口附近。哇！佢諗住到嚟做乜嘢咧？租寫字樓啊？有一啲係好似好多嘢㗎上邊，啲人話綜合體啊，賣樓啊？唔係賣樓，肯定唔係賣樓。哎呀，做寫字樓咯喎！去睇下啦。大家知唔知咩叫市義宮咧？廣州市第2文化宮，工人文化宮。咁即係以前啲工人咧學下打羽毛球啊、唱曲啊嗰啲咁嘅，而家都有學乒乓波啊嗰啲愛好班。咁但係喺我心目中印象中咧，工人文化宮呢啲係平價嘅，即係叫做意思收翻少少錢，但係唔係咁高大上嘅喎。唔知佢想點啊？我哋過去睇下。市義宮係咯，走咗入去嘅，原先喺外邊㗎嘛，係啊。佢插咗好多位置喎。係咯。比賽場地。哦，仲有比賽啊？比咩賽？叫做南山挑戰杯籃球邀請賽。哦。喺裏邊咁啊，即係搞下啲文娛活動啊，唔係以盈利作為目的嗰種咯。我都唔係好高啫，睇上去都唔夠隔離天一酒店咁高。睇下市義宮變成點喎？嗱，而家咪咁咯。係啦，而家就咁啦。高樓咁啊！咁仲有幾個宮嘅，咩市一宮啊、清宮啊、青年文化宮。係啊，青年文化宮啊。市一宮冇變過。市一宮冇變過，從來都冇變過。市義宮就變成咁。係啦，變咗一笪地。
可能係啊，嗰啲補習啊乜嘢啊嗰啲啊嘛。試工梗係唔會係補習啦，仲補習，普通人參與啫嘛，文化宮，而唔係話仲變到高大上俾錢，分邊個係叻仔蠢仔噶嘛。係附近發展都好旺，嗰度又起緊棟樓。邊度？嗰個以前賣牛雜嗰度隔離啊嘛，已經變成咁嘅。咁啊呢度附近咧就有婚紗街嘅。老城區其實要執佢係啊。之前咧有觀眾問我，其實我當時諗咗好耐，我到今日先醒起。有觀眾問究竟而家要去影婚紗相喺廣州，咁去邊度揾人影咧？咁其實呢度就得㗎啦，係啦嗱，對面就有㗎啦，呢度有㗎啦。咁啊你可以要求去沙面島影㗎嘛。係而家封咗頂嘅，好似幾好睇，用得㗎啦應該。上邊都着咗燈啦，係啊，係嗰個屏幕就未開始。用得咧，而家燈都着咗啦。開始我哋嘅美食之旅，其實晚餐嚟嘅。哇！呢度搞成咁嘅嚇，應該呢度幾好租㗎，都租唔出嘅，可能係啊嘛。嗱，對面又有啦，就算係呢啲臨時租約嚟嘅啫嘛。對面呢個常咧，你係好少見我嗰啲包點嘅，即係你一個人咧，你上到嚟廣州遊客咁樣，你梗係想食翻啲有特色嗰啲，一食就飽咗就不是太好嘅。我長樂餅家搬咗去對面，我就冇理由長樂餅家做唔掂嘅，人哋啲連鎖式嘅行喺對面啊。呢邊就類似西華路。係似西華路嗰種形式咯，冇嗰度咁網紅咯。全部都係食嘅。呢度就係啊老友粉啊，咁啊螺絲粉咁咯，租屋添啊。複式單間都係750至1600啫喎，嗰啲好舊嘅。上邊點啊？步梯複式單間750至1600，咪下邊呢個咯。阿郭生啊！我哋一個房1千。間應該唔係公用嘅啩，應該係獨立嘅啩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好難嘅喎。嗰啲佢就係租張床嘅啫喎。好多吉鋪啊！老婆喺度講緊，可能轉手快啦。對面又有一間，呢度咧就有幾間我哋係想食嘅嚇，其實已經揀好咗。第一個咧芬芳甜品，但係呢個應該會擺喺最後，食甜品嗰陣去嗰度食個冰啊咁嗰啲咯。先咧就仲有個牛腩浮河粉，我咧就打定輸數食唔到噶啦，因為咧好多人嘅嗱，唔知今日會點。呢間係新開嘅66麵家，佢喺海珠廣場都有分店。先去前邊嗰間睇下先啦嚇。即係嗰間唔知叫咩名嘅，我之前食過一次㗎啦，今次帶老婆試下，希望有位啦。如果冇位咧，就過對面財福，係有開嘅，不過未必有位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哋食乜嘢好啊？牛腩麵、豬上麵、豬手麵、撈麵、魚蛋粉、豬手粉。我哋嘅嘢食就到咗牛腩麵、豬腸粉，咁啊，我哋係自己 DIY 變成雙拼咯。佢哋啲牛腩炆得幾腍嘅，幾好食嘅牛腩。豬腸我就未食過，今次可以試下。係，咁啊都係19蚊一份嘅，我哋要細份嚇。牛腩麵睇落可以啊！我上次食粉嘅，唔係食麵。佢係粗呢種麵嚟嘅，佢唔係幼嗰種麵嚟嘅。睇上去唔錯。嚟呢度食嘢咧，就梗係要俾少少辣椒油嘅，呢啲係必不可少嘅，點都要少少。不過牛腩麵咧就會鹹底啲嘅，佢哋仲係用呢種筷子。細個開始見到有一次性筷子嗰種咧，就係用呢啲。而家好少買得到。試下個豬腸，一樣係咁腍，但係佢唔係腍到咧，一咬就散開晒嗰種，就唔係嘅。第二，佢哋用呢種麵嘅，呢種唔係銀絲幼麵啊。老婆就話怕我食得太辣，不咗啲辣醬嘅。我食咗嘢好味喎。好食啊！而家好少呢種粗麵嘅，全部都係做到嗰啲銀絲幼麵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佢哋唔係自己鋪頭做，
要運過嚟，唔可以太濕。咁咧，我知道咧兩間就係自己打嘅啲麵，喺後邊打，一個佢，一個咧財福。咁即係後邊打，你咪唔使做到乾咯，再落埋少少葱，非常好啊！因為可能每個人都唔同啦。我自己咧食麵咧係冇食粉咁脹肚嘅，人哋話咧麵係容易消化啲嘅。我老豆後生嗰陣咧，個腸個胃唔係咁叻嘅，都係唔食粉食麵。至於老婆咧就好耐都未試過咁好食嘅豬腸。試埋個牛腩啦，上次試過嘅，你係第一次食呢間㗎。我食過一次。好多人次少少好多人。好入味嘅啲牛腩。咁好食嘅牛腩粉啊，接落嚟咧，再食埋個甜品啦，位都冇喎，上2樓咧。又過咗嚟食甜品，嗰度好食歸好食，真好食係咪？真好食。個麵都好，我上次冇食過酒寶。個麵我覺得係好過個粉嘅。豬腸又係好好。真係好食豬腸。但係小遺憾就係冇冷氣。係啊。但係冇冷氣都值得食嘅，咁就係啦。大家睇下門口幾鬼多人。咁我哋食啲甜品。咁之前咧就有觀眾喺我頻道留言講過，我都好贊成嘅嚇。菜溝嘅飯。冇冷氣幾好食都假，不過呢間咧真係唔同嘅。你咧可以咁樣，你選擇一個冇咁熱嘅時間嚟咯。啊，記住，就係冇冷氣都要值得一試。2餐又嚟啦，煎餃，咁佢有5隻一份嘅，咁我哋2個人就叫咗呢一份咧。獅頭哥其實未必會太飽嘅啫。係啱先我哋叫咗細份，咁啊大份咁咪多啲粉咯。咁啊喺廣州咧，以前啊啲小食唔多啊，煎餃就係其中一個牛雜嘅煎餃。咁2間，一個就八珍，一個就呢度。咁咧食煎餃咧就一定要蒜蓉辣椒醬，佢咧係淨係煎一邊嘅，就呢邊咩殼咁擺落去咁煎咯。個咧我就食少呢啲大嘅，咁佢個皮係會厚啲嘅，唔同於咧嗰啲市場買到嗰啲煎餃咁嘅，佢係厚啲嘅，冇咁容易裂開嘅，同埋每隻係黐得好實嘅。雪糕啊！佢用一個好大嗰啲鑊咁嚟煎嘅。咁啊擺滿一個鑊咁啊反轉擺嘅，一路煎一路煎，加啲水落去，咁啊煎到佢熟晒啦嚇。以前嗰啲國營小食店最中意就係賣煎餃嘅，裏邊咧一定要有少少汁嘅。佢又唔同東北餃子喎，東北餃子係細隻嘅，嗰啲係講求一啖一隻。我哋廣東啲餃子咧就係咁大隻嘅。仲有，梗係去水果撈靚啲係咪？白搭果嗰個叫白搭果，芒果雪糕。白搭果做得開心啲咯，食得起身嘅。老字號咯。係傳統懷舊啲咯，個兜都懷舊。呢度有個優勢又係俾先頭嗰位先生提醒咗，好近地鐵站，方便啊嘛。老城區就有呢個好處咯。咁你一陣就一個地鐵站啦，你想行又得，你想坐個站又得。唔係啊，都幾清甜啊！我怕佢會好甜嗰種啊。琴晚嗰個芒果就係幾鬼甜啊！佢攞大少少。係啊，佢攞個大啲嘅兜，到時一跌咗個小朋友喊到鬼咁啊，唔掂噶嘛，係咪？不過雪糕幾靚喎，係咪？個煲呢個兜大少少。嗱，呢粒黑色咧，唔好以為係烏蠅啊，其實咧係呢個嚟嘅，但係個小朋友喊緊啦已經，都唔算太甜，可以啊。繼續食煎餃。都依邊呢度飽飽啦，咁啊繼續會往後邊個方向行過去嘅。後邊都好多小食店嘅，不過我哋就應該唔會再食㗎，因為已經飽啦。蝦重浸蘿蔔絲38蚊包，荷葉蒸水魚啊33蚊包。所以最吸引咧係裏邊嗰隻狗啫，大家睇下裏邊嗰隻狗，睇唔睇到？嗰隻狗可能飲咗酒啊！
你一瞓到咁樣嘅喎，你狗，幾張台啊，狗都霸咗咁多位置，好搞笑。再講翻啱先咧，我哋就喺呢度食㗎啦。咁啊牛腩粉嚇，咁啊至於甜品咧就係對面呢度，又可以喺啲騎樓底行下咯。平時我係朝頭早嚟嘅，好少傍晚嚟嘅。今次係老婆帶路咯。附近樓價係咁噶，哇！南華中江邊啊，136啊，係咁減啊。居138，可以私房做鋪喎。哦，138。士工呢個喺邊咧？建築面積52，即係52平方。即係2萬零3萬。咁有啲就200幾啦，啲係大廈新啲嘅，好有生活氣息啊！我哋先頭坐地鐵咧，就聽啲有阿姨講，阿姨好傾嘅，本地人講廣州話。咁佢話：我住越秀嘅，阿爸阿媽都係越秀好老噶啦，阿姨嘅，雖然叫阿姨。咁啊，佢話對海珠區冇乜感情，我下個站落車噶啦。嗰個阿姨都好好笑，俾個位佢坐，佢又唔坐啊！咁我哋係坐一個站啫嘛。因為廣州人就咁有趣，老一輩。係啊，即係有啲人話喂，人哋老嘅。人哋係唔想你讓㗎，有時。係啊，佢唔係話你讓就坐，咁冇需要啊嘛。姨腳骨力好，仲有呢度咧就係蒙姓社區，佢呢度係有寫嘅原來佢係有寫嘅，原來蒙恬嘅後裔嚟㗎。我成日認為咧呢個蒙恬咧係北方人，原來佢晚年就喺呢度定居。呢度啊，咁啊行入去咯。呢度仲可以望到華夏大酒店嘅，咁犀利。呢一帶就係有新也有舊嘅，有啲新嘅後邊住宅樓咪3萬蚊一方咯。會前邊呢啲阿叔叔咁樣喺度裝修緊，呢啲咪你肯買嘅咪成棟買上百幾萬咯。不過就好舊嘅呢啲，但係樓下你就可以嚟做鋪，開個牛腩麵檔咁都得嘅嗬。如果你一個人嚟，你咪就可以去先樓嗰啲小餐廳啊，咁食下感受下海珠區嘅氣氛咯。有燉品添，呢間燉品都做咗好多年嘅，成行都係餐廳嚟㗎。首先會有湛江雞，我哋之前食過㗎啦。咁啊呢個就冇咁淨係一個人食會咁好咯。湛江雞都幾好食嘅。同埋後邊咧有幾間咖啡店嘅，喺呢一行嘅後邊，係6點半，我諗唔到都咁多人嘅。咁梗係啦，食飯時間啊嘛，仲要排隊添，排到幾時咧？不過就真好食嘅啲，我哋食過右邊嗰間，左邊未食過。到呢度咧，我哋又唔繼續往嗰個方向行，即係南華西嗰啲咧。我之前都同大家講好多古仔啊。嗰度嗰啲咧屋咧，你行咗入去咧，好似迷宮咁樣。成豬樓又喺嗰邊喎。係啊，咁然之後咧又冇人住喎，但係你又聽見有人聲嘅喎。嗰下先得意啊嘛。不過間唔中又有隻眼發光咁望住你嘅喎，一睇究竟係貓定係狗咧？咁原來有貓嚟嘅咁嗰啲咯。咁啊行下咧，掘頭路咧行到盡頭咧，原來有條巷仔嘅，咁啊捐過咧，又見到有個阿叔啱啱行上去，嚇到你都要尿嘅，唔好行。我就係上次行過啦，一模一樣嘅。先頭我講嗰啲日光日白啊，有個伯日光日白喎，坐喺路邊望住你。嗰邊最主要咧冇點改造啊，咁佢為咗保育嗰啲騎樓冇辦法。係啊，講翻下個阿伯啊，阿伯咧日光日白咁坐住喺度，佢見到我，佢望住我，你係咪阿大志啊？咁我又真係識個人叫大志喎，嗰下先得意啊嘛！你成個人醒晒咁樣，日光日白喎。都係唔好去，呢條路咁繁忙啊！一入咗啲巷仔裏邊，突然之間冇晒人㗎。半個老中醫㗎啦，經過呢度啦，先頭咪喺度食牛腩粉㗎咯，咁鬼多人喎嚇！我哋啱先啊4點幾過嚟。係啊！你如果超過6點啊開始就好多人。啱先係最少人嘅時段。係啊！我哋次次上嚟都冇得食。仲要排隊啊！好多㗎。裏面冇晒位啊！喺隔離啊！隔離啊！柏烏英。啊！呢條街好多嘢食㗎，大家有機會翻嚟，因為呢度
又近北京路，你又唔係坐半個鐘頭車嗰種。我上次去香港咁啊，我喺酒店嗰度咧咁啊剪完片咯，喺銅鑼灣啦。咁但係而家科發期想過去都方便㗎，香港啲巴士真係好快嘅，但係其實咧幾遠下㗎。但係就係巴士快咯，超快，都執唔到啦。咁但係咧喺廣州咧就唔同嘅，老城區幾個地方集中晒一齊，大膽啲都話行橋過嚟都去得到北京路㗎啦，咁嘅。咁喺度夜晚黑宵夜檔行下，又或者住嗰個天一酒店咁，去北京路又方便，又唔使住北京路嗰啲細嘅酒店，幾方便啊嚇！海珠廣場過去又近。其實啦，北京路嗰度反而唔方便。反而唔方便啊！因為你去大地鐵都要行一段啊嘛。係啊。你揾酒店最好就地鐵上蓋嘅。係啦，即係天一啦，但係天一就要話而家400蚊萬。你遠少少啊，各種都冇咩問題，你喺地鐵上面就係啦。因為你肯定一落街你就坐地鐵嘅。冇錯冇錯。只有麵包店啊，呢啲都少得過㗎。酥皮包3蚊咯。香港嗰啲係叫菠蘿包。係香港就叫菠蘿包。腸仔包，但係呢個唔係腸仔包嚟嘅，睇個樣，好多都有嘅。3蚊啫，3蚊已經算貴嘅咧。有好耐都未見過嘅鞋底餅啊！6蚊雞。6蚊。嫁女餅幾隻顏色都有。紅菱個名啊！仲有呢一種一人都可以食，不過就唔算美食嚟㗎嚇，但係有咯，就係呢啲夾餸啊，即係一個餸5蚊，一個餸8蚊咁，你5蚊揀。一兩咧3蚊雞。計正重嘅呢度係。即係話一斤咧就30蚊㗎，其實都唔平㗎。咁啊係，都唔平嘅。你菜咧？咁白飯咧？畢多2殼湯俾你，咁又多啲。啲汁啊，不過佢就現煮喎，你睇下佢後邊咁咯。咁乾淨過公司樓下11蚊份嗰啲好多嘅。所以你就一定要揀翻啲肉類。一個人都可以。佢全菜啊嘛。係。哦，米飯就2蚊任食。哦，擰轉頭終於睇見點解呢個賣麵包呢度執笠啦。危樓嚟嘅原來係。鬼咁多危樓。怪唔得點解會冇晒冇人租嗰啲鋪啊！嗱，好似對面咁嘅危樓嚟嘅。危樓我就冇理由冇人租。你又唔係邊個粵劇名伶住個好心拆鬼咗佢啦？係啊，係嘛？太老啦。你話有歷史價值就保育佢啫。連本地人都嫌棄啊！咪。行啦行啦，咁啊真係砸親個磚頭落嚟。即係你可以拆部分。佢呢度原先就係佢施工嗰啲地嚟㗎嘛。佢要用翻佢幾容易。即係好似海珠啊！哇，有啲人仲舊過路灣㗎，我先頭講嗰啲有個伯坐喺度叫我嗰度咯。好舊㗎。係啊。又新喎。嗰啲仲要係麻石磚啦，有啲係有歷史意義啊，嗰啲咧唔拆得嘅。龍津路以唔深啊嘛。龍津路原來以前係中醫嗰啲開診嗰啲地方嚟嘅，原來。後尾睇翻啲資料。即係我覺得咧，入邊嗰部分咧係可以拆少少嘅。你保育翻少少。落嚟咧，咁我哋繼續往住江南大道一路行啦。咁啊，行過去咧就已經係行過去商場嗰邊㗎啦，富力海珠城嗰個方向咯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婚紗街，全部都係婚紗街嚟嘅。有啲後生不喜歡結婚，唔結婚咁就呢啲生意都差咗好多啦。中國結婚率又創新低，600幾對咋？600幾萬係嘛？ 600幾萬對，但係其中咧大部即係有好多仲要係嗰啲2婚3婚㗎嘛。唉，所以你話真係。不過如果我同個老婆咧係後生咧，分得可以幾就冇乜所謂。可能佢生個女都未必啦。如果我哋再遲，即係而家，如果譬如我哋而家20歲咁啊，假如我諗我自己，即係唔似咁保守㗎啦。阿爸阿媽都做咩？你想拖住我女咁多年，傻嘅咩？而家冇講呢啲嘅，已經係。我覺得都可能唔會嘅。係。嗰時感覺結婚就係好似隨大流咁樣。係啊，個個都係咁嘅，唔結婚好異類咁。係啊，以前嘅異類。係啊。而家結婚變到異類。咁都唔係嘅，我身邊都好多人結咗婚嘅，後生啊，我講係啊。唔係結婚可以結，有啲人唔生細路仔。係，如果我哋係今年20歲或者25歲，我哋都未必會考慮呢件事情。真係。繼續講翻吃喝玩樂啦，唔好講個女啊嚇。呢度地鐵站施工，不過呢個口係要步行上嚟嘅，
舊到不能再舊㗎啦。2號線咯。又係一笪旺地啊，好多嘢食嘅，龍心窯野賣麵包嘅咯，蜜雪冰城，仲有賣栗子嘅。咁多間咧，我最推薦栗子，其實好好食嘅，大家有機會試下。呢度仲有果蒸粽啊，客家菜，跟住有租屋咯。租3000蚊。啊！正規一房4300，即係一房4300嘅。係咯，唔知咩意思，即係講明附近樓價都幾好啊！奇樂多啊！向大家科普一下，現前呢種車，大家知唔知係咩車？佢有一個不是太好嘅名，但係其實首先佢係上路唔係合法㗎，咁但係點解仲可以出現喺呢度嘅？佢有一個名叫係啦，喺廣州係唔合法㗎，但係老頭樂啊！呢個咧佢個唔好嘅名叫老頭樂。佢係殘疾人先俾。冇錯啦，咁嘅有啲唔係殘疾人都會用嘅喺外省。喺鄉下嗰啲啊幾多種啊！係啊，好多花款，有啲似 Benz 啊，有啲似林寶堅尼啦，有啲似法拉利啦、特斯拉啦，咩款都有嘅嚇。而家歐洲先至做呢啲車，咁佢係有牌㗎嚇，睇唔睇到？係有個牌嘅。OK， 講完大家啲小知識咧，又到呢度，呢兩個都幾好啊！南哥帶我嚟過㗎啦，好多年㗎啦，呢間都做咗。不過仲有就係奇樂多咯，我哋揾日食下奇樂多啊！奇樂多啊！幾好啊，幾好啊，奇樂多都。啲飲茶添啊，奇樂多6.8折啦。仲要飲埋茶。係啊。到幾點啊？到做到11點咯，係啊。早茶6.8折。咁佢主要係食飯嘅，啲粵式小菜啊咁咯。燒嘢啊嗰啲咯。19蚊9啊。仲要排隊添。火爆嘅粵菜就頭先我哋見到湛江雞又係咁，呢度又係咁。不過我自己會中意奇樂多再多少少，即係佢坐起身有個半戶外嘅廳啊，個秋天嘅時候咧幾開心啊！佢坐得都飲翻杯啤酒仔啊咁樣。呢個咩啊賣煲仔飯嘅，哇19蚊9，19蚊8啊！嗱，好似我哋啱先食咗街邊嘢啊，都叫。老婆喺度講緊話，我哋先頭咁樣食都使咗80幾蚊，不如係叫幾個小菜咁樣，仲有特價。坐得嘅有啖茶飲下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又切合翻我哋今日呢個主題咧，就係話你如果一個人嚟食乜嘢好咧，就茶樓就飯店就不怎麼樣咯，嗬。廣州嘅公司。呢個新開嘅喎，荷葉蒸飯14蚊喎，抵食喎，仲有湯，仲有菜添，26蚊咋。佢好多樣嘢放喺度嘅。哦。幾好下喎，下次要有機會嚟試下。我哋今日食得太飽啦，太飽啦。呢啲咁樣小食店一個人食都得嘅，就咁咯。哇！炒飯12蚊9喎，套餐飯21蚊喎，真係平。4蚊荷葉蒸飯抵食，幾間都好抵食啊！物價指數平，唔似以前幾廿蚊一個鐘時薪，咁可以食到2個嘅，係都食。你咪食到2個快餐咯。咁啊，一日做8個鐘，咁我食8個餐。係啊，食到嘅話。即係人哋話咧，你當地嘅最低工資就等於你食一個快餐。啲人計過咧，可能美國會好啲。美國會好啲啊！知啊，美國可能。廣州食係幾平嘅。嗱，咁你香港嗰啲都係啦。應該都差唔多啊。40零蚊咁咪食個2餸飯咯。係。時薪咁你50蚊咁咪又係食一個2餸飯啊嘛。人行道啊正喎，嗰度啊塞車喎，咁犀利嘅塞到。咁啊講下前邊有啲咩地方可以去啊？一直去就江南西啦嚇。咁啊如果咧唔去江南西轉左咧，就可以去得到賣衫咯，叫萬國廣場。係啦，如果買波鞋去嗰度啊，好平。南苑酒街有啲。南苑酒街亦都係左邊過去嘅。咁啊我哋咧就慢慢往江南西個方向行過去，坐地鐵翻屋企。啊你睇下，嗰條係車路嚟嘅喎嗱。電雞咧，或者單車咧就行外邊中間嗰度，咁有啲好急嘅，好似嗰個咁好急咪嘟人哋咯。係啊。跟住呢啲咧咁就撞到咧，我就瞓喺地下㗎啦，係咪？我瞓硬嘅，係咪？咁啊人行道咧就不能夠嘅，你就算真係要行都好，
真係不得必要行咧，慢慢行唔該係嘛？撞到阿伯咁，阿伯就一定係同你瞓喺地下我肯定唔讓㗎。係啊，咁樣啦，你條街係。不過咧，廣州已經算好㗎啦。廣州即係而家人行路雖然有都有快嚇，但係咧佢都係覺得自己理虧走咗去啊！睇唔睇到時候嗰個？深圳唔同啊。佢係深圳交警允許佢。係啊，深圳交警允許喎。喺人行道度飛到快到啊！咁樣。講個古仔俾大家聽。雖然話兩個都咁衰㗎啦。我上一次去香港嘅時候，咁啊梗係喺深圳過去嘅啦嚇。咁咧去到香港突然間有1秒鐘，後邊會有電雞懟埋嚟，咁香港梗係唔會啦嚇，好鬼驚啊！廣州會好啲嘅。即係都係多㗎啦，都係多㗎啦，係。即係廣州電雞，因為好難得爭取翻嚟嘅。哦。咁佢哋就會覺得自己理虧啲。係。深圳嗰啲就奉旨咁啊嘛嚇。都係佢話交。嗱呢個唔係我講嘅，香港觀眾講啊嚇，我都係咁認為嘅嚇。因為我哋試過上次喺嗰個南山地鐵站附近咪食宵夜嘅，哇精彩到啊！佢仲要唔係送外賣㗎，佢全部開電雞嘅都係咁癲㗎。嗰啲接小朋友放學啊，阿伯趕住去食飯啊、收工啊、送外賣啊咁咯。呢度咧其實就係廣州電雞個黑點嚟嘅，撞死過2個㗎啦已經，真㗎，係啊，就係呢個位啊。咁啊，所以都整治得唔知算唔算叫幾好咧？曉港路呢個啊嘛，我哋唔好講呢個啦，我哋繼續行啦，差唔多到嘅。咁我哋咧差唔多到富力海珠城啦。各位觀眾，如果想好似我哋咁慢慢行下咁嘅冇所謂。如果唔係你比較趕時間，或者你已經行得比較攰咧，其實你可以坐喺個地鐵站㗎，唔使好似我哋咁。咁不過如果你話喺市工嗰度食到飽晒，要散下步，咁其實都不妨嘅。執咗好耐啦，茶餐廳個廣告牌仲喺度嘅。反而有時咧，呢啲唔知港式嘅茶餐廳仲反為咧，唔係間間得。梗係唔係間間得啦。真大。至於呢個咧就嘉華啦。呢度嘉華。呢度就旺好多。而家食粵菜就咁樣嘅咯。一食粵菜就排到滿㗎。係啊，排隊啊，係咪？真係。幾多人？下次去龍津路嘉華試下啦。5點8點。哦。中午7點8，下午都有5點8。哇！菜品海鮮都係7點8喎。7點8啦，怪。哇！怪唔得啦。反正係又翻嚟廣州㗎嘛，食粵菜嘅抵。咁鬼多人。攤生意。係搶到隔離茶餐廳都冇客啦，係嘛？港式茶餐廳啦。前面仲有幾間啊？係啊，嗰啲反正有啲茶餐廳類啦。廣州。咁其實嘉華咧，如果你即使係一個人咧，都冇問題嘅。食個點心，仲有我哋冇行過嚟啲對面嘅魚丸美食，都係唔錯㗎。上次拍攝過一次㗎啦，都有觀眾話由小食到大，咁佢炒快餐係啦，就係現炒嘅快餐。買少見少嘅呢？買少見少。特別你譬如好似一個人咧，一個人去食飯咧，你話喂去粵菜酒樓好難點餸啊嘛。係點3個餸咁又好似多啲。你又最好就可以食呢種現炒快餐，即係現炒下餸配埋。冇錯冇錯，咁啊食完啦，你又可以繼續往前啲行，咪就富力海珠城咯。咁同埋咧喺上邊呢個天橋呢度咧，以前第一間必勝客就喺呢度開，應該冇記錯。係啊，我求證過嘅向觀眾都話係。嗱，而家啲天橋進步咗啦。哦，乜嘢？你係反而留意個天橋係咪？係有個棚喺上邊，唔怕打颱風。大佬。不過大雨都係頂唔順嘅，但係點都好過冇啊！好過冇啊！同埋都整得幾靚添喎，呢個天橋。有啲星星咁樣喺度嘅噃。香港人哋啊，全部嘅。係啊，全封閉咁樣行幾好啊！封閉就唔好。有棚一定要。有棚。即係全封閉行。有瓦遮頭先得㗎嘛。有瓦遮頭。佢唔係全封閉，佢全封閉。我講嘅全封閉，佢有啲網，神防佢跌咗啲嘢落去。
江南西呢邊咧，最初我嚟到嘅，即係好細個嗰陣，覺得啊，佢係好多呢啲西式嘅餐廳㗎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咯，港式單人套餐20幾蚊啫，係啊，仲有檸檬茶唔通啊！先頭嗰個係嗰個名號比較響嘅啫，好食歸好食，但係個價錢都唔係平嘅，即係嗰個牛腩麵啊。好食嘅係真係好食嘅。特別試下嗰個肥腸好食。啊，即係係啊，豬腸。好難有咁好食。嗯。好。會保值嘅喎呢隻嘢真係。即係講必勝客咧，第一間咧應該就係呢個位置，就係我而家企喺呢一個。但係唔係100% 肯定，但係就係呢度啦嚇。上邊都仲有2個茶樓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。有個茶樓咯呢度。寶漢酒家，同埋左邊都仲有一個嘅，唔係魚軒呢度喎。電梯都唔開啊！哎呀，地鐵站口嗰度喎。走未啊？反而多咗呢個叫突發食堂、打煲工廠啊！後生仔做老細嘅。點解而家要投資咧？就係咁啊！啲存款利率咁啊，好鬼低啊！已經優惠咗㗎咯喎。1年得個1.4，以前活期都有呢一個。最叻都係2%啊！1萬蚊儲3年，先得570蚊。係2都冇啊！哎呀！係咪逼你啲人去股票啊？係啊，炒股啊！逼你啲人買樓同埋炒股票。係。美金就3.5咯，3.5都低啦。要你去消費，所以而家利率就係咁低。3.5都低啦，美金。低人民幣。以前人民幣有呢一個匯率。係啊，以前有呢個匯率。勁嗰時7嘅，淨係放喺同。我哋嚟到呢度啲燈見得越嚟越多啦，咁亦都越嚟越旺啊！富力海珠城㗎喎，有趣嘅呢度嘅巴士站都仲係叫南村㗎喎。係啊，廣州好多個南村，海珠區有南村，番禺有南村。海珠區仲有幾個南村，一睇見咁多燈就知旺。最旺嘅一定就係餐廳，永遠都係餐廳。係咪？上次我哋去台山咧，最旺就係卡拉 OK。係啊，係咪？點解台山咁勁嘅？廣州咧就多餐廳嘅名啦嚇。台山高消費啊！以前都好多卡拉 OK 嘅，係啊。而家執下有間，執下有一間。執下有一間，執下一間。都冇乜幾間剩。跟住咧，啲台山本地人投訴啊。投訴咩？消費高晒，即係啲華僑翻去消費推動到高晒，咁你人唔翻嚟消費仲使？咁係啦，即係咩都俾你講晒啦嚇，唔翻嚟唔使錢又唔好，使錢又話唔俾。哇！呢個大檔啊，坐到滿㗎喎，又有燒烤喺度啊！你一到餐廳就咁多人嘅，先頭嗰啲百貨嗰啲烏蠅都唔多隻，連呢啲都有喺深圳又有啦，我見過。又係咁樣食嘅，東門嗰度。佢18蚊一位又包咁多嘢，然之後你咪再買嗰啲料咯，咁樣食㗎佢哋係。呢啲係咩？酸菜酸。係啊，嗰個咩啦？貴州係貴州酸湯，咁烚嗰啲牛肉啊嗰啲咁咯，咁鬼多人啊！隔離有冇燒烤度冇乜人添啊？好間掛啫，後邊嗰間都好多嘅，就係為咗吸客寫到咁平嘅啫。興人最愛鮮牛會粵菜咧，就係本地老街坊最中意，冇錯。先頭嗰個話題，老婆問點解台山會有咁多卡拉 OK 都可以生存得到？有冇觀眾可以話俾我哋聽？係咪就係華僑翻到嚟去唱卡拉 OK 咧？冇理由啩！真係唔知度度都卡拉 OK 嚇咁嘅咩？可能係啦。呢度啦，之前都行過一次啊，不是太旺啊，盞燈就着，冇嘢睇嘅，我哋可以去睇下。不過裏邊就係面頭幾盞燈光嘅啫，後邊嗰啲奶茶鋪全部都係做樣嘅。所以咧，大家就知道點行啊。嗰度我都中過伏㗎啦。哇！電雞大軍，但係已經係變咗人行綠燈㗎啦，你都係過唔到㗎，係咪？你係過唔到㗎。燈嘅底下閃下閃下。係啊。咁啊，一個係咁啊，梗係個個都係咁㗎啦，係咪先？如果我係開電雞，我都係咁啦，啱唔啱啊？嗱，跟住綠燈就冇咗啦。咁我又要再等多次，一唔係出去俾車撞瓜，咁我又冇咁蠢㗎，係咪先？再等啦。
嗱，嗰度咧已經排咗咁多車，仲係紅燈啊！咁你啲車後邊都又過唔到嘅咯喎，咁咪排住隊咯，一路排。咁我哋等陣咧就要等住呢邊嗰啲巴士幫我哋擋住啲電雞，咁就咁樣過去。啊，你睇你先留點睇一次咧，冇咁誇張，呢度不嬲咁誇張啊！呢個路口啊，好繁忙。係啊，好精彩啊！海珠區其實就係最多，因為海珠區啲路闊啲啊。闊啦，係啊，冇錯冇錯。嗱咁啊，人行係咪得翻一條路咯？係咪先？啊，其實咧越秀荔灣已經算好嘅。其實越秀先唔係海珠先至係最難搞嘅地方嚟嘅。呢度已經算好㗎啦，去到中大仲刺激啊！咁啊，就係呢度都大話都要留翻條路俾你行下，係咪？啊！全部擺滿嘅，對不對？咁個個都係梗係開部電雞嚟呢度吃喝玩樂㗎啦，係咪先？仲有微醺添。中間呢度就有個集市，都係以前嗰啲嚟㗎啦，但係就有俾人唱歌咯。而家好興咁樣啊，俾人唱下歌。自娛自樂，不過呢個哥哥仔好似唱得幾好嘅。咁啊呢邊就喺度繼續買呢啲小食啊，各種。幾好嘅，不過只可以聽15秒咋嚇。我試過朝頭早嚟就冇咁旺嘅，其實都係買呢啲嘢，但係夜晚好啲喎。呢度仲有狗狗添，仲好醒目添。好餓啦！賣寵物零食，嗱阿狗狗喺度食緊啦。幾肥，狗都有咁豐富，啲狗狗食嘅應該。唉，而家寵物經濟仲好多嘢食。好過人啊！上次喺嗰邊嗰啲寵物嗰啲啊，有海底撈夜宵店添啊，咁鬼勁，幾旺啊！而家呢度。係啊，即係你行下商場，可以嚟富力海珠城啊咁咯，又或者去嗰個海珠區啊，富力海珠城。係。仲有近近地就富力海珠城㗎啦。仲有嗰個叫咩嘢啊？樂豐廣場。樂豐廣場啊，呢兩個比較多人去。嗯。40嘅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，而家7點半嘅，其實唔係好晏。下集見，拜拜。咁喺呢度咧，下一個站其實就係士工嚟嘅，好近。我哋行咗個站，冇錯。